玩嘢呢單係好似好有嘢，跟住又話翻去翻屋企，跟住翻去屋企都算，跟住又要整個又要幾多個月咁。不過而家嗰個係整嗰個咧係咁我 OK，最緊要熟咯，很多人都係要熟，要大菜。好過即係啲客戶，你喺邊度揾嘢都唔係出唔到。即係如果你咁樣兩個一齊穿冇計啦，係咪先？咁抵死啦，係咪先？中人最慘係要夾咯。其實有幾錢嚟嘅幾廿萬100蚊啲啊，6分嗰路加晒啲嘢，我而家都唔想睇。嗰兩間咧，一到夜晚11點嘅我喺度，係啊，我喺度工作係屌，等啲衫，係啊，真係有得做嘅。我自己樓下貴咯，咁啊食飯，跟住又睇啦，咁啊得翻屋企嗰啲抹下，跟住就係湊翻學放學，跟住今日翻學我又見到我媽出入咧，媽咪有啲茶，好幫手啊！有個細好細個仔，啱啱出嚟做。阿媽，大啊！慢啊！你幫佢啱啱點啊？咁嘢，但係佢有冇遲到啊？今日希望翻到學好啲嘅。小學聽話，要走聽話。邊個？咩咯？好聽話，好鬼曳㗎。即係擺晒嘢對出面啲人。係啊，對出面啲人扮嘅，整到啲嘢。我覺得都好啲。到邊個唔係？起碼叫人。佢熟咗麻煩，咁鳩你係咪？係咪個咪彈？好似你咁彈電芯啦，係咪啊？好似你個明哥咁，熟咗彈電芯咯。真係彈電芯，琴日先玩完。咩啊？琴日先玩完。佢攞架車出嚟做咩啊？幫我食茶點俾煙仔俾好大鑊嘅屌！我諗佢出面就唔夠膽嘅。咩啊？應該出面唔夠膽，如果出面夠膽真係好多膽。個膽咪爬咗出嚟。哇！個環境熟悉咗咪大膽。唔係啩？頭先嗰場撞到我小車龍頭。邊個啊？邊個撞啊？呢個一碰咧就發火，跟住黐落溝度，哇！燒啦燒錯，團隊屍案定咩先？團隊屍案。我見到 Kel 我都係唔太。我知㗎，聰今日。我知道嘅。頭先冇氣佢得。冇啦。
我哋你冇呢隻，冇啦，你我知我見到你都冇花後，我見到你兩個，仲要係兩個啊，同埋大威，去到幾多得幾多啦。諗住嗰頭唔使輸。識寫啊嘛。呢個邊個？買啲 friend，即係齋波開始。可能將個時代最嘥波嘅。係咯，頭先打得好。唔係佢。係咯，通常。好咯喂，你仲第一嘅。慢過可以。頭先接觸跑出嚟咁快嘅。係咯，仲要3秒。大嘢。真係讓咁長嘅，係咪先？係喎，咁我仲見佢慢慢揼下去。跑步仲高。哇！慢板聲。反正幾多打？如果佢哋3個字喺度，得個高佬喺後邊。呢個人，呢個人扮頭，哦，入咗。輸咗啦。大家。嗰頭我同阿興兩個一齊望住個波望，一人一半下，一人半下，佢就企咗我兩個中間。係啊，落後緊啱㗎啦。你又冇？哇！你好似講奧運咁喎。你去啊！落後緊播波呢個喺中間啊嘛。所有球類都可以。係咪我噴咗半下，跟住之後又噴半下。好似有係我記得啦，我記得喺邊度聽過，我記得打乒乓波嗰時我聽有波都得喎呢個。講乒乓波咪揾緊自己喺度自己講啊嘛。嗰個唔知邊個咧叫咩？邊個嚟㗎？你鬥過各位，佢右邊啫嘛。係咪交個聯隊啊？我手喺呢度咯，佢波喺呢度。喂 OK 啊，熱血呢場得嘛？嗰個唔係射得好靚。要你有安慰喺度。有安慰。最主要係因為頭先嗰場輕鬆啫。哦，屌你老味！所以呢場都相對熱血咯。所以頭先嗰場真係贏咗。你老味啊！你手攞一對球啦。完全。我真係估唔到啊！甩手嗰個係冇啊！嘢嘢都俾你喺面前入咗。拍咗一下，好細。如果我唔喐，我要企定攞咪得咯。即係諗住，如果我準備咩㗎嘛？我準備攞完幾型㗎嘛？如果你向上吸多就係啊，我掂唔到啊！我未知咩 high 到有。我飛到彈一彈落地，夠快啊！應該要落手先夠快。其實嗰個攞落地嗰隻眼抽先。計起上嚟，我唔撚東巴神好過。覺得都係應該要衝咯。其實我諗起我唔足球啦。嗰球個位完全唔啱啊！咁過咗。我之後交俾佢佢都瞓到啦。阿興有球空路，又俾智叔唔知點樣撩到。佢哋有個人翻嚟包翻。我見你帶佢玩咗啦。計起上嚟真係唔抵啊！咁樣輸2球嘅話，第一球又唔計嘅。我前面扭得貪心啫，成日都想住真係。即係去到係發嗰邊。係啊，去到係發鬥啫。所以要搏㗎都要。頭先第2球就咁樣輸翻。阿棒咯，你阿棒嗰球嘛。因為我印象當中阿棒防水。但係其實啲波我哋差唔多集晒㗎，係就係俾佢射得中框嗰啲就入晒咁滯，真係。係啊，頭先嗰球閘到㗎。咪就話好多球都集晒。係閘到，係有西入到啫嘛。係集到。